好，首先歡迎呢個哈倫代表啦，互力維民同埋呢人咧兩方面嚟拜訪我哋呢個沙山聯邦嘅。咁我哋今日呢個係非正式嘅會議，但我哋都衷心去多謝兩位咧可以得閒咁出席嘅。咁簡單講下今日嘅 schedule 啦，就係首先咧，你哋都參觀咗我哋嘅新式建築啦，包括呢個琴日先落成啟用嘅政府總部。同埋仍然進行緊工程嘅法院最高法院嘅。咁我哋今日會進行一個面談，咁之後咧我哋會帶你去參觀一下沙倫唔同嘅地方，沙灘唔同嘅新嘅建築。睇下將來我哋合作嘅時候，可唔可以有啲心得可以交流到啦？咁嗯係啦，咁我有請互力哈倫首相互力可以發表下先啦。係啦，咁其實主要都係想講翻咧，就因為其實而家喺哈倫民國嘅部分啦，咁因為咧就喺我哋啱啱退出咗聯合國嘅情形咧，咁其實咧喺我哋退出聯合國嘅之前啦，咁我哋咧係進行過同一時間進行咗項嘅公投，即係我哋都係同一次公投，但係問咗兩條問題。第一條問題要唔要退出聯合國啦？第二條問題就係我哋應唔應該對非即係唔喺聯合國嘅其他 server 繼續去即係發展外交關係咧咁樣。咁其實退出聯合國嗰度咧就大比數贊成，所以我哋退出咗聯合國。咁但係咧，如果講到話一個 server 佢又唔係聯合國嘅會員，咁佢應唔應該同我哋有一個關係咧？咁樣咁亦都係壓倒性多數咧，都係認為係有咁嘅需要嘅。咁而家咧就係我哋希望咧，我哋哈倫民國咧係可以同其他嘅 server 咧係發展一個更加友好嘅關係。咁尤其是咧係我知道喺呢個沙山聯邦咧，其實有唔少嘅公民咧，佢哋本身亦都同一時間咧係呢個哈倫民國嘅公民啦，咁係擁有雙重國籍嘅。咁所以我亦都希望咧可以促進即係呢個哈沙兩國嘅關係啦。咁但係亦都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因為我哋退出咗聯合國，咁聯合國嘅期間，其實我哋國家咧都有相當之紛擾嘅意見，係認為咧，即係呢啲正式嘅外交關係咧，咁係相當之係多一啲勾心鬥角。咁對於我哋即係呢個國民國民嘅善良風俗咧，咁係帶嚟一啲唔好嘅影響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可以建立一個良好嘅關係，然後又可以促進到人員呢個民眾嘅交流往來，而與此同時又要唔刺激到哈倫民國嘅神經，咁呢個係我希望今日可以傾得到嘅一個結論嘅嘢咯。我覺得咧最大問題咧，對於我哋聯邦嘅人咧，比較上係我哋係好對於哈倫同埋之前同聯合國嘅關係嗰種關係咧，一個有毒嘅關係咧，係覺得好不安啊！尤其一個聯合國俾嗰位嘅蘇毛搞到烏煙瘴氣，然後成個聯合國，我亦都知道你哋哈倫聯邦首次破天荒接納咗難民啦，政治庇護由呢個安朵共和國投奔自由去哈倫聯邦嘅人嘅。我都知道佢而家係前駐聯合國大使啦，佢投係奔自由加入咗呢個哈倫啦。咁我哋對於係呢啲咁嘅勾心鬥角係非常之擔憂嘅。尤係其我哋本身沙山同唔少國家都好關注，就係我哋唔希望會造成一啲太過分嘅衝突嘅。我哋主要比較擔心係呢一樣嘢。再者係我哋都好重視建交之後可以得到乜嘢着？我哋可以喺互相交流之間有乜嘢得着，同埋有乜嘢可以點樣幫助我方。當然啦，對於你哋就係對於你方有乜嘢嘅發展進步啦。咁作為沙山嘅話，我覺得我哋嘅建築水平咧，同埋我哋嘅科技咧，係都相比，我諗同哈倫比嘅時候，可能會比較進步少少。我哋創科之都之名咧，我覺得係對於哈倫嘅發展係非常之有裨益嘅。
係啊，其實Shadow MBA 先生佢嗰個嘅申請啦，同埋係嗰個聯合國秘書長嘅候選人嘅資格啦，仲有我哋哈倫民國駐聯合國嘅末任大使啦，呢啲事情其實我都係相當之有印象嘅，因為其實阿 Shadow MBA 先生佢嗰個派駐聯合國大使嘅呢個提名咧，係我親自批准嘅。咁同埋就係佢去參選呢個聯合國秘書長呢一件事咧，咁其實我亦都有份處理嚇佢嗰個所謂難民申請啦，咁我亦都有份處理。咁但係就我諗其實處理佢呢個所謂申請嘅部長，其實主要都係我下屬，即係我哋嘅副總理去做嘅，我哋嘅 Adora 唔係我哋嘅General Key 啦，即係 Adora 啦，副總理負責去做。咁佢其實都多番咁去同我哋係去 reassurance，就係其實呢個難民庇護申請呢個名只係我哋臨時用嚟稱呼佢呢個申請嘅一個方式，因為我哋都唔知係即係點樣揾一個更加好嘅詞去形容佢。但其實佢唔係一個真正嘅難民庇護嘅申請，不過我哋暫且咁樣稱呼佢啦。咁所以其實即係翻去外交呢個問題嗱，其實我就覺得，如果哈倫民國可以喺沙珊或者任何一個外國去設立外交嘅館舍嘅話，咁禮尚往來啫，咁你哋都可以嚟哈倫民國搞咯。咁但係個 point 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因為而家哈倫政界咧，對於發展正式外交關係嗰個恐懼啦嚇，都相當之具體嘅嚇，即係咁所以我覺得啦，如果我睇下先，呢個 check 關唔關我哋事㗎？唔關人嘛。唔關事，我哋地方社會發展緊啫，冇乜嘢嘅。OK，係咯，即係如果貴國係希望設館嘅話，我覺得我認為係可以喺一個低調同埋係即係由貴國自己去揾一個鋪位或者一個單位咁樣去到開設你嘅館舍，因為其實老實講，你要點樣租鋪頭、買鋪頭，要將間鋪頭改做乜嘢名咁樣，呢啲政府管理唔到嘅。咁本身我係有計劃去立法去鼓勵，去制度化咗即係外國嚟我哋度設立大使館、領事館、代表處呢啲咁嘅即係制度。咁但係就因為其實喺staff 嗰邊都有一啲 concern，覺得我哋係咪唔應該再玩呢一啲即係正式外交關係咧咁樣，咁所以其實就嗰個標基本上要改頭換面。咁我依家爭取緊嘅一樣嘢就係話，睇下有冇辦法可以係容許到一啲外國嘅代表，佢哋嚟到哈倫嘅時候咧，係可以有一啲嘅津貼。咁但係咧，有啲 tricky 嘅位就係在於，因為外國 server 嘅人咧，有啲本身已經係哈倫民國嘅公民，咁所以呢種人咧，佢喺哈倫已經係一個都玩咗好耐嘅 resident 咧，咁呢個時候我哋要俾津貼佢咧，就顯得有少少奇怪，因為即係咁，如果咁係咪變成全民派錢咧咁樣？咁又或者我哋如果唔係承認呢個國家嘅外交官嘅身份，咁我哋做咩要津貼佢嘅外交工作咧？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諗到最好就係可能係給予一啲係新玩家嘅一啲津貼。我好希望咧，即係我相信其實其他 server 嘅人，如果佢係嚟到我哋哈倫民國咧，咁或者咧佢都會係一個新手啦，或者一個 server 入面，我覺得點都會有啲新手啦。咁如果新手嚟到我哋 server，佢獲得例如可能2000蚊咁樣嘅一個津貼咁樣，假設佢要開一間使館，一間大使館咁樣，可能你租一間就算我當你買個鋪位，可能都係2000幾蚊啦。咁你剩低嗰個尾數，
就可以用一啲好簡單嘅方法，例如可能你 online 玩耐啲，或者你做一啲簡單嘅小生意，去到籌到嗰個尾數，咁跟住之後就去設立你自己話佢係一個外交館社咯。即係我暫時諗到係呢個方法，因為我哋唔可以用一個好直接直白嘅名義去資助外交工作，即係人哋 serve 喺我哋做嘅外交工作。明嘅，其實我哋方面咧都好關注咧，就係、其實有好，我哋其實實不相瞞，莎莎同哈倫嘅 staff 係有一樣有 concern 咧，係咪要發展咁多外交關係嘅？咁但係我哋莎莎有一樣嘢咧就比較 flexible 啲咧，就係、未建交嘅國家咧係可以喺我哋度開一個叫做辦事處嘅，咁啊就冇使館街咁多嘅權限啦，但係至少你係可以喺我哋呢邊咧係開個辦事處去宣揚你哋嘅文化嘅。咁啊，莎莎不嬲咧都係一個好開放嘅國家。喺政府嘅領導之下咧，人民係有自由結社、發表言論嘅權利嘅。咁我哋都唔，只要唔係同一啲反沙分子勾結嘅話咧，我哋一向都無任歡迎你宣傳其他事務起。咁我覺得哈倫咧就可以考慮下，喺我哋度開辦一個叫做誒、叫做開辦一個辦事處先咯，先可以開辦一個辦事處，再決定要唔要再進行下一步嘅行為咯。係就我諗我翻去可能我都再睇一睇有冇可能咧。應該話我要釐清翻一樣嘢，就係一個新嘅玩家入到哈倫係咪會有2000蚊嘅座底？係咪一入 share 就會派2000蚊嘅？default 有2000蚊嘅嘛係嘛？有冇人知哈倫？嚇係啊，係2000蚊啊。哦，OK，咁我諗應該唔需要擔心錢嘅問題。咁不過佢第一嘢就會清晒錢咯，都哦，係係啊。係麻煩啲㗎啦。咁我知道哈倫政府方面係一直有 drop plug-in 呢樣嘢，但係我哋一直等咗差唔多3年咧，我都未見到個 plug-in 幾時準備好咯。係，咁其實除此之外就係一啲對於新玩家嘅物資方面嘅支援，因為其實我係喺哈倫嘅政界應該話其實喺哈倫提出咗一啲嘅建議咧，就係話不如我哋搞一個類似係新手 clubhouse 咁樣，即係淨係新玩家先入得嘅。咁所以就變咗我哋新玩家 OK 有 Clubhouse，咁就入面有一啲可能免費嘅或者非常之平嘅一啲資源可以俾人起嘢啊，或者係俾人買嘢啊咁樣。咁呢個希望都對於即係一啲有意去從事國民外交或者實質外交嘅外國人可以有啲幫助咯。係啊，或者不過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因為坐喺呢個 meeting room 都係有少少普通。我覺得我哋會點樣係希望嘅就係或者我哋可以先去睇下市區唔同嘅地方，我哋可以喺一邊喺嗰度討論一下，一邊可以研究下其實將來可以沙山同哈倫喺邊個方面發展啦。其實如我果你知道哈我傾係 good 嘅，因為你係哈倫嘅前首相嚟㗎嘛。哦，我都已經忘記咗呢個職位好耐。我知道呢個 HPP 咧係最近有嘗試想挖你哋嘅職員國嘅。咁啊，呢個我唔評論呢件事啦。咁啊，係嘅。咁我係你講先。我相信有關嘅政黨會作出非常明智同埋適當嘅選擇。我主要比較上係對於哈倫有少少唔滿意嘅地方，就係交通發展實在太慢咯。有啲時候其實因為個別嘅嘢咧，佢發展只係依賴一個人，咁嗰個人一退出咗，或者嗰個人一唔 active，咁就冇咯。我哋我見到呢條坑，我就諗起台灣一條公館巴士地下專用道。我一開始以為嗰條坑下面係條路嚟嘅，不過發現原來係條河。
我哋去邊？睇先，我要去邊咧？係嘅，咁我哋今日主要會去惠比壽啦。咁我哋搭地鐵啦，哦，地鐵站喺嗰度。喺呢邊。OK。咁啊，點解今日要去呢個地方咧？我哋主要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哋城市最近嘅發展咧，就希望透過我哋其實了解到其實城市發展有好多選擇嘅。咁啊，介唔介意我問一問咧？呢個升降機係用咩 plug in？因為你知哈倫啲升降機全部壞晒。佢哋唔係最近整好咗啦咩？係咩？Liam，你拍唔到卡，你後面拍卡啦。好啦 ，OK。我好似佢哋我哋提供過嗰個 lift plug in 嘅，但係佢哋最後決定唔用咯。明明嗰個係冇咁困難咯，我唔知點解佢哋選擇唔用咯。有嘅啦，不過呢個都唔係我哋政府嘅職權，係啲嘢係標打或者 staff 做。係咯，其實我真係覺得咧，呢個即係而家沙山用緊啲 plug in 都係好用過啲人坐隨便坐。哦好。我覺得哈倫最大問題係佢真係好 stubbornness 咯，有啲嘢佢唔肯放權。我哋沙山其實有啲嘢都捉得好緊，但係我哋某啲程度上我哋會放鬆，只要同埋我哋喺標打方面，其實我哋都放鬆得好緊要，嚟容許啲玩家可以起得好，只要起得好睇嘅，基本上其實都俾你可以喺度起嘢咯。同埋我覺得哈倫缺乏嘅係一個培訓計劃，結果搞到城市發展停滯不前咯。我知道你哋個機場咧都拖咗3年都未起好咯，定4年咯。唉，冇辦法。你又啟發咗我，係咪我哋應該咧搞翻一個標打訓練班，俾人咧學下起嘢咁樣？同埋咧，其實係嘅。Portal 你講先。係講啦。你講先啦。唔係，其實我哋一直都好想搞標打訓練班嘅。我覺得我哋沙山嘅學院亦都好歡迎大家入嚟進行學習建築嘅。我唔介意你哋可以過嚟學習，咁啊幫手喺幫手學跟我哋起嘢嘅同時，亦都可以充實自己嘅建築技巧。我睇唔到呢個有乜有大嘅問題咯。好似嗰啲 TXB 嗰啲藝員訓練班嘅。又唔係嘅，我呢度係一個 course 咯。OK。即係喺哈倫咧，我唔識起嘢嘅，但嚟咗沙灘之後咧係識起嘢咯。起都唔會話特別，即係唔係最醜，但係都會叫做話叫做出得街見到人咁樣咯。同埋咧，同埋咧，好似話咧，即係 NI 係有好似係有個係唔知係屬呢個 SDP 定屬呢一個公民黨嘅黨員咧，係提出過呢一個嗰個叫咩 contracted builder 係嗰個係邊個提出㗎？冇錯，不過就呢個我最近都諮詢過公眾意見，咁有啲 staff 就覺得話咁樣會造成一啲creative mode 嘅物資嘅倒賣，咁所以為咗避免倒賣呢個問題，可能我哋都冇辦法係採用原本嗰個模式，即係唔可以係呢度落車。OK， 即係唔可以係政府提供一啲物資咯，要係嗰個人自己去掘咯。其實就唔係問題，但係最大問題咧，係等陣先，退先啲。疏去錯樓層，3樓係。喂，大家忘記咗我上唔到去。咪上嚟咯。得啦。得撳咗掣啊。得搞掂。好。主要係想同大家，我今日帶大家嚟呢度咧，係我唔知你哋嚟過惠比壽未啦，但係我哋最近咧就開辦咗呢個新區嘅惠比壽
地下商店街嚟嘅。意味住咁啊你有冇飛㗎胡力？我冇啊，嚇！你唔記得買啊？你唔記得買啊？冇啊，我都唔知道要買飛。唔使啦，都係黨嘅錢嚟㗎啦，冇事嘅。唉，你唔好咁啦。我有呢個Liam Check，我有呢個 diplomatic immunity。唔係呢人，地鐵咧係重返市政府，重返市政府而家係由一個叫中間力量嘅政黨管轄嘅，咁啊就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嘅死對頭，所以你咧唔俾嗰2蚊都唔係大不了㗎啦。哦。議長係中間力量嘅人啊，所以你唔俾錢，我哋其實係唔係好 care 啦。咁其實我覺得哈倫咧可以試下，可以好似沙山咁咧推廣下地下街咯。係係啊，其實呢個地下街咧係你先，即係其實咧呢個文港特嗰邊咧，我都有諗住喺地獄環狀線嘅2個站之間咧試行搞地下街咁樣咯，即係我記得好似係呢個火焰谷同埋呢個凋零坑站呢2個站之間咧係已經有條現成嘅行人隧道，咁我諗住用地下街連通咯，咁樣即係改造其實係。其實我哋本身都冇諗住起到咁樣嘅，只不過係無意中我提出咗整條地下街，咁所以我哋先設計咗呢一段仔嘅地下街作為試點啦。咁其實我哋覺得呢啲地下街嘅好處就係新嘅喎。地下街嘅好處就係咧，我哋可以創造更加多嘅經濟效益咯。咁我知道哈倫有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大家淨開完鋪之後賺唔到錢。我覺得我哋可能要係點樣去？我覺得你哋哈倫係要去 boost 下嗰個購買意欲，或者增加啲活動啦。咁我知道哈倫個活動個活動程度係低咗嘅。我覺得係因為 staff 鉗制得太緊，令到你哋發揮嘅機會比較少咯。冇錯。我啱啱諗到，其實我可以喺沙山呢度加強投資。我可以咧租幾間地下街嘅鋪頭，一間係蜂巢電視嘅，一間係京亞尼在講應援組嘅，一間係呢個咩旗幟學協會嘅。其實咧，你可以申請公民咧，就即刻得㗎啦。你想嘅我就可以轉頭特快同你申請，我嘅正職又加一個，你嘅正職又多一個，正。好啊，你幫我申請下。你去轉頭教你。咁我而家帶你去睇咧，就係主要睇下其實我覺得我哋城市裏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啦。我覺得我哋除咗即係我知道你哋哈倫間醫院爛尾咗好多年。咁其實我哋都醫院都進行工程緊，而且進度非常之好嘅。但係同一時間我哋都有起學校啦。你而家見到呢一間咧係沙山新一間中學嚟嘅，咁可以用日式嘅高中設計嘅。咁我真係要睇下咯。嚟緊我下個星期去日本，我都會去到訪2間真正嘅日本中學，準確嚟講係高中。呢間咧就係初中同高中嘅，為咗符合翻學生嘅數量啦。咦，你哋行咗邊啊？我喺橋底，我唔識飛因為。呢間學校因為地勢嘅問題，所以就起到咁高啦。咁都係嗰句。我覺得其實哈倫係，我覺得如果佢稍為放鬆少少，俾多少少標價起咧，或者係用 contract 嘅方式咧，我覺得佢哋係可以起到咁樣咯。當然啦，係稍為訓練一下啦。介唔介意我問一問咧，邊個起嘅呢棟嘢？呢2座都我起嘅。2座都係你起嘅，我怪唔知得，我睇呢棟嘢硬係覺得有啲某間中學嘅 feel。我冇，其實我哋係透過我哋其實咧，雖然咧唔係個個玩家有起嘢嘅，但係有部分唔係喺度經常起嘢，但係佢哋有時會分享啲建築啊，分享啲設計，咁我哋喺佢哋嘅設計度去攞到靈感去興建咯。咁喺呢度我哋要多謝 Admin 啦，呢位玩家咧提供咗個 demo， 咁我哋 base on 佢 demo 重建咗呢一間學校嘅。咁佢有一個足球場啦，同埋有2個籃球場喺裏邊，亦都有2個羽毛球場嘅。你而家見到呢一座咧就係學校嘅主要建築，遠處呢一座咧就係醫療室、
唔係保安室、社工室同埋呢個課外活動組嘅地方，可以參觀下。哇！呢兩我覺得哈倫咁特別嘅，即係已經用緊 resource pack 㗎啦。啊，唔係呢個係 Mangrove Mall 嚟嘅。新更新嚟嘅。其實呢個好似係1.20係咪？1.20開始已經有呢種木材㗎啦，就係呢個榕樹嚟嘅。原來係咁。小禮堂。係啊，我哋採用咗好多唔同嘅課室。呢間學校最高峰可以同一時間容納超過1000個學生，所以我哋已經徹底解決咗大部分嘅失學問題㗎啦。哦 ，nice！ 可以周圍睇下，我喺出邊等你哋啊！你哋可以搭 lift 上去啦。咁啊，佢嘅天台同日本學校好似，你哋慢慢睇。你哋亦都可以過隔離嘅體育館睇啦，隔離嘅體育館同埋呢個更衣室啦，咁啊可以去了解下個學校設計嘅。學校寫字樓係咪真係教員室定係校務處？寫字樓係校務處。校務處。呢個教員室係叫教師嘅。呢個係咪左語嚟啊？其實。哦，係啊！我哋偉大嘅副主提出話要用左語，咁我哋都好充分支持佢嘅領導，咁所以我哋都用左語咯。哦，咁所以我見到電腦室點解係寫住 computer 室就係咁解咯。哦。係啊，我哋充分保存住唔同嘅語言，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尊重啦。咁最緊要尊重嘅啫。嚟整讀書。仆街漏咗 computer 同咩？是但唔理啦，間學校開到就得啦。後面仲咩啱漏咗 computer？ 漏咗 computer 個牌都係好小事啫。哦 ，OK。即係每一個課室後面都有啲介服口可以俾啲學生擺鞋，定係 locker 嚟㗎？好啊。係 locker 嚟嘅，當然啦，佢哋可以擺自己對鞋入去嘅。哦，咁樣。哇，咁不過唔好擺啲臭鞋入去就得㗎啦。哦，係。咁而家畫面呢個咧就係教員室嚟嘅，係啦。係啦，呢度係我校3個其中一個教員室。跟住隔離唔係隔離，應該係對面就係視藝室。呢一間學校咧係叫做西維比受初級高級中學，初中、高中係都可以喺度讀嘅。雖然咧佢哋要考高中試，但係基本上佢哋亦都有機會可以喺度直升繼續讀完之後畢業嘅。世衛備受人人振奮。係啦，咁啊同埋呢一間學校咧最犀利嘅地方在於咧，我哋用咗2日時間咧就落成咗嘅。好似我哋嘅工程咧，好似係漏咗圖書館個牌係嘛？我哋之後會處理嘅啦，唔需要擔心。但係呢間學校我哋用咗2日時間，就比之前嗰間學校對面間惠比壽小學已經進步咗，嗰間用咗3日，呢間用咗2日。哇！點解你可以咁快嘅？因為我哋有 work edit 同埋我比較之前起完之後有啲經驗咯。哦。咁當然啦。你哋起樓仲快過中國喎。喂，唔係喎，唔係喎，中國好似用1-2日時間就已經可以起到棟樓出嚟咯。好似呢啲大人先。嗰啲唔計，嗰啲係啊，但係我哋有 copy and paste 嘅，但係實際上大概用咗差唔多2日，其實冇2日咁多咯。我哋真係冇用2日咁多咯，但係後期工程搞咗3日咯，加埋。咁樣呢度應該係4樓嚟㗎啦。咁就呢度有2間咧，咁呢邊就係 IS 嘅咧，咁樣。Liam Chan 你有冇興趣咧？喺哈倫民國申請 Builder Rank？我已經申請咗，爭在未批嘅。佢話爭啲額外資料咁樣咯。咁希望你成功啦，因為我覺得我哋 NI 同埋你哋 NDP 都需要 Builder 係
即係喺小弟做緊 NDP 黨主席嘅時候，我就開咗一個 brand 叫做 NDP Builder，咁就係希望有一啲有 NDP 牌頭嘅人做 Builder，咁佢就可以幫手起下嘢咁樣，即係用實際嘅行動去促使個國家進步。咁但係就我嘅申請就失敗咗啦。咁之後又未有新人申請，咁而家你有申請咁都係好嘅。好，我想話我申請過幾次，係，我都 fail 咗。佢話我啲建築唔符合哈倫嘅設計，然後我心諗你哋起一間醫院都起唔好，唔好意思講粗口，你哋起一間醫院都起唔好，拖咗咁多年。放心，我哋而家呢個係錄影唔係直播，冇 PG 嘅。呢啲咁嘅濕國家，你老母起唔到，你個濕市區起條咩？唔好意思。唔使咩啊，唔使咩啊，放心啦，我哋呢度冇 PG 呢個制度嘅錄影。嗱呢張 channel 後尾話係咪咁神心同佢嘟翻晒？後尾我諗到時如果即係要即係將呢條片播出街嘅話，應該要嘟㗎啦，係啦，又或者加翻 PG。後尾我你老母，我最嬲啊！後尾佢哋話俾個 helper 嘅 rank 我你老母問咗1年都未俾我。街國家嚟㗎，我總統都坐咗差唔多半年，我總統我由2024年開始，2023年問定2024年問，到而家2025年1年啦，我總統都做埋啦，就快選舉連任埋啊，佢都未處理好。你話哈倫係咪一個有問題？啲 MV 係咪有問題啊？咦，我可以幫你喺議會入面跟進下。好啊，咁跟，我跟咗10幾次，跟到我都已經唔想跟啦。我建議佢哋盡快炒咗嗰個 admin team 換嗰批人好過。好主意喎。其實我自己咧，我自己同嗰啲 staff 或者 admin 喺一個即係非公開嘅 channel 入面嘅溝通嘅時候咧。我都係發現啲 staff 同埋 admin 成日都唔覆我信息，即係佢係一個 channel，佢淨係開俾政府官員嘅啫。咁佢喺個 HCS 嗰個 Discord 入面開嘅個 channel，即係你唔當選，你係入唔到，即係佢唔會 add 你入去。但係我喺嗰度問嘢咧，冇人答我。哦，係啦。我認為佢哋已經處理唔到佢哋要處理嘅嘢咯。係啊，話時話咧，頭先即係參觀咗 Free Lab 啊嘛，咁就嗰邊咧，即係似乎係學緊啲紅石嘅嘢，即係因為 Minecraft 冇電力啊嘛，至少為啲人嚟講，即係呢個應該係當做係嗰啲電力嘅堂定唔知咩嘢咯。其實係嘅。我哋而家其實咧，我實不相瞞都同你透露下，其實我哋沙山咧係諗住起大學嘅。哦。Nice. 我哋已經進行咗前期工程，只不過係要爭填土啊，真正嘅填平洲咧，先可以開始起咯。填平洲呢張 channel 知唔知呢個梗？嗱，呢個我就知啊，因為咧以前喺某集講明強國嘅 OMG 係知唔知集數嘅時候咧，好似阿 Portal 個化名係叫填平洲嘅。我記得好似係。係啊。填平洲，即係填平咗個洲。咁我覺得啦，如果你哋想嘅話咧，其實可以考慮下咧，有冇興趣以呢個哈倫建築公司嘅名義喺沙山度開一間公司去幫手去學習下建築。我覺得哈倫嘅建築唔係唔好，但係我覺得我哋呢邊咧學習嘅進度會快好多咯。係啦。其實我都係用咗半年時間，由起條爛村起到而家咁樣咯。話時話咧，即係呢層咧，除咗335同36之外咧，即係其餘全部都係備用嘅課室咁樣。係啊，因為我哋暫時唔需要咁多課室，我哋要留翻啲課室，遲啲可能有其他用途，咁啊，所以留低佢。
呢個建築物其實係課室太多嘅，咁所以先多咗好多吉課室。如果你稍為睇埋對面嘅小學咧，其實我哋係課室數量係不嬲多得滯咧，多到係好多備用課室嘅。咁啊，所以呢個係我建築嘅時候比較弱少少啦。但係而家我哋多好多後備課室，咁即係代表住好多學生都有書讀咯。其實呢個唔係啲咩問題嘅，因為文港特嘅公屋咧，嗰個備用嘅情況係更加嚴重，即係可以係咧好少人入去玩啦，二嚟又就算有人玩都唔係個個都會住公屋啦，三嚟就我唔知啊。所以係多到我哋要喺政府嘅層面夾硬分配啲公屋俾人咯，但係分配完之後佢係成世都唔會入去一次。哦，正常咧，因為我自己喺沙山有公屋㗎，但係我都從來都唔入去住咯。係咯，咁文港特就可以出現一個情況，就係假設你可能一層有10個單位，跟住然後可能你我當5層啦，5層有50個單位啦，咁但係實際上入去住嘅人可能得2個人咁咯，即係50戶，但係其實實際上只有2戶屋橋牌。唔緊要，我哋私樓都係咁。最勁嘅係雪見海岸，但係呢個係以前嘅建築啦。我哋而家沙山其實都大規模發展緊東區嘅，咁啊好快咧，你就可以喺東區度買豪宅住咯。啊，咁樣。雖然我有提出將總統府搬去東區，因為咁樣可以整到紫禁城咁，但係迅速俾人 ban 咗呢個 idea。點解要 ban 呢個紫禁城嘅 idea 咧？我出翻嚟，因為佢哋懷疑我會稱帝。其實我哋咁咪當做文化古蹟咁樣處理咯，跟住你承諾唔會稱帝咯，搞掂。唔會咯，我會稱自己做共和國永遠總統。學呢個今日成同金夕啊，你。咁你可以同太陽係咯。係我不嬲都係㗎啦，同太陽啊嘛。好啦，廢話講咁多。其實我哋咧同一時間亦都 implement 咗唔同嘅 mod 嘅，例如我哋可以踢足球啦。哇！點踢？唔係呢度嘅。你想唔想踢足球？我冇乜時間剩，不過可以見識下個 mod 點 work。可以啊。其實係咪應該係我飛咗去先咩啊？係一個 plug in 嚟嘅，咁你係可以去踢波，咁啊大概係右 kick 去打個波，咁樣去打夠10分就贏咯。咁你可唔可以推薦個 mod 俾我哋咧？因為其實我都希望可以 introduce 呢個 mod 入去。咪住先，文講得好似係唔係？如果係哈倫嘅話就得，咁哈倫都係靠 plug in 噶嘛。係。你不如過嚟，我 TP 你哋過嚟啊！好啊，好啊。好，唔該。咦，到咗未啊？未。傻。呢人唔可以，呢人等一等，捉個你。你 chocolate 要唔要踢一轉？一人揀一隊。咁咧右 kick 呢個牌先啦。你哋可以2個人一隊。咁啊揀顏色。OK。文港特隊係咩色好咧？紅色啊，你哋。咁啊。OK，啱啦，你哋係咩啦？呢人過對面咧。哦，你藍色。OK， 2對1。玩法好簡單，你有chocolate 可以係啦，呢人可以右 kick 個波，咁 chocolate 去追佢啦。咁啊，你有塊羽毛咧，就係點右 kick 佢就可以飛高啲或者跑快啲。咁我係咪一定要用個羽毛去打嗰個波咧？唔使用手都得嘅。哦 ，OK。羽毛係有 CD 限制嘅，咁但係左 kick 定右 kick 啊？屌！左 kick 啊 ，sorry， 左 kick 係射波，右 kick 係用羽毛等你飛快啲。哎呀，力機個波喺邊？後面啊！走，唔緊要，走啊！
咦，羽毛冇得有 CD 限制㗎。啊 ？OK， 都 bus is bitch。冇跑出個場，跑出個場咧就有得一個人咧就計你輸咯。好嚟咯。喂，我啲 chocolate 幾好喎。喂。所以我覺得有時咧，如果哈倫咧你哋悶咧，其實可以過嚟沙灘搞足球聯賽咯。咁我哋又可以多一個東八區 Minecraft 錦標賽系列咯喎。係啊。哦，係啊，其實我覺得你哋可以試下，下次搞東八區有冇興趣搞足球比賽咯？好啊。咁因為咁啊，我哋直情整個東八區版奧運啦。唔得，如果搞奧運咧，啲人又聯想起聯合國㗎啦，跟住之後又話咩有 PTSD 啊咁樣，又話唔想搞咁真㗎，你睇下 idea 上面佢哋點講。你唔好睇住啦，你不如諗下點樣擋你個波先啦。打翻轉頭先。哎，最緊要係佢唔叻機啊，因為咧本身哈倫嗰個 hockey 嗰個 plug in 好叻，根本叻到其實係㗎。其實係㗎。都啱㗎嘛，都可以咁解㗎嘛。所以你哋不如趁而家，我會話雖然話我知你時間唔係好夠，但係你如果可以試下睇下個 plug in 好冇用，咁如果你中意嘅，我覺得你哋可以下次試下喺度搞一個比賽先，唔使話即刻搞東八區咁快，可以搞一場友誼賽先咯。其實最緊要，我覺得係哈倫應該要裝呢個 plug in 喎，咁就可以即係改善下啲基建。其實 Democracy Club 有搞足球賽嘅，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哋搞到咁遲咯。爭少少。算啦，我哋都唔可以同 UN 嘅會員國去發生關係。你講呢句有啲怪，但係係啱嘅。咁，呢人去入邊。哦 yes。呢人我傳中啊！你傳中，我射翻出嚟。哇！靠飛係咯，即係但係叻唔叻啊？我想問呢個 mod 係唔叻嘅，但係而家都一樣係發生咗贏就贏晒，輸就輸晒嘅情況。個波去邊啊？如果個波係綠色嘅話，咁我諗就個場地又用草地綠色就有啲呢個可以轉嘅。其實我哋可以轉，只不過我哋懶啫。OK，因為咁樣係有啲難睇嘅，唔係 ugly 嗰個難睇嘅，係 hard to see 嗰個難睇啊！因為有次我個老細同我開會，佢就同我講話，喂，你整嗰啲咧文字咧，咁樣有啲難睇喎，你點樣寫會好啲？如果唔係會好難睇，嗱唔係 ugly 啊！其實我哋咧就一直想咧提出咧，可唔可以搞多幾日全市嘅足球場都搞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可以睇下幾時可以安排一場哈倫對沙山友誼賽咧，我覺得可以搞一場咯。好似有啲而家好似係落緊雨喎，照明不足喎，有啲呢個場係咩？睇，好黑咯！我而家我之後呢個臨時場嚟嘅啫，所以係咁。我哋之後應該會調整到好少少咯。又係嗰啲臨時咗 N 咁多年都係臨時嘅場。其實因為我哋嗰時諗唔到用邊個場，所以我哋求其呢個係 Victor 建議用呢個場，但我哋之後應該唔會再用呢個場咯。我哋其實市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足球場嘅，咁我哋只不過未好好利用咯。MTR Pro。Hello。我覺得嗰個發球嘅時間可能可以再調整嘅，因為打緊籃球，大家未跑翻去中間就已經。唔係人多會好玩啲嘅，人少係真係蝕底啲嘅。咁我諗可能要調整到係適合哈倫呢一種成日都少人嘅。
係咯。Republican 喎，朱古力 Republic。係啊，冇錯。哦，佢哋係哈倫，我哋有呢個鄰國哈倫嘅代表嚟參觀嘅。我就係 Minecraft 裡面咧，理論上可以話係多重國籍嚟嘅，即係呢度莎莎又係啦，哈倫又係啦，然之後都城又係啦，雷斯就唔知係咪啦，但係文哥特又係啦，N 咁多個西法都有喎，咯。個波去邊啊？喺呢度。後面。唔係你，我覺得係2打2會快啲嘅。係咯，2打2會快啲。好，完場。點解我覺得呢個比賽點樣啊？好啊，我覺得就相當之係咩嘅，俾人碾壓咗啦已經。都好嘅，係咯。咁不過我諗可能有啲細節上面調節下咯，等少人玩嘅時候都可以玩得好啲咯。即係最緊要係你搏落個波度，個波係真係會彈走，會因為你搏佢而彈走。即係唔好好似哈倫嗰啲 hockey 咁樣，你搏佢勁多下，跟住之後先發現原來係甩機，咁個波一早已經去咗第二度啦咁樣，因為你搏嗰啲全部都冇用。咁就可以啊。我覺得長期嚟講，我哋可以研究，我哋可以試下搞一次友誼賽先。都好啊。嗯。係啊。咁其實我覺得仲有其他嘢可以參觀嘅，但係如果你唔夠時間嘅，我哋可以下次再搞友誼賽嘅時候再參觀。咁係咯，下次先咯。好啊好啊。我 send 咗 chocolate， 我 send 咗個申請俾你，你喺嗰度申請填妥咗你個咩咧，你就可以喺度開鋪噶啦。OK，你喺 Discord send 俾我。等先，你再 send 一次中文台咯。我見到啦。你申請咗咧，你開鋪會方便好多咯。好。有咩唔明嘅開鋪就申請啦，但係如果冇乜嘢嘅，咁我哋誠邀你下次再嚟參觀我哋沙山聯邦啦。你因為今次淨係參觀咗一部分啫。OK，咁我睇下先嗱，呢個我睇下先，我申請嘅時候我係要寫明話申請邊一個地方係嘛？我唔係好識填。等陣先。表格。等先，我冇 send 錯 link 俾你先，好似 send 錯 link，唔好意思，要國民申請。哦，係啦，申請國籍。我記得你申請其他嘢，申請起樓定咩？好，申請咗之後咧，你將來可以參與呢個沙山國會選舉同埋總統選舉投票。今次總統選舉咧係國會選舉非常之激烈，7個候選人爭4個位。好。7個候選人爭4個位啊，還好啦。文港特係10個人爭8個位。哇！唔係啊，但係我哋選舉度好鬼死激烈咯。雖然阿都蘭永遠都係最高票當選。佢係有料嘅。好啊，同埋我哋今次選舉好多無黨咯。哦，好咁如果冇嘢嘅話咧，咁我就 cut 咗個錄影先啦。多謝2位嘅參與啊！